嗱，今日啊，同啲老友無厘頭走出去，又係一噬落去，居然仲有泥鯭，泥鯭啊沖正班，呢個咧就叫做咧帶有潮式嘅做法，我哋用鹹菜、果皮、肉絲嚟煮呢個泥鯭啊。泥鯭沖正班嚟講咧，泥鯭係平嘅，斑魚又貴，食唔起斑魚，你咪食泥鯭咯。泥鯭咧，你買嘅時咧，最好即時俾人劏咗佢，翻嚟佢一死，佢一搭住個肚，佢個膽就破噶啦，好多時就會苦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操作簡單易快脆。今日嘅原料嗱，泥鯭啊，有啲肉絲，有啲鹹菜，浸咗啲果皮絲、水芹菜，以魚露、胡椒粉為主。泥鯭話邊啲好啲？我真係唔係好清晰啦。但你話生長邊度過癮啲？我一向中意食嘅咧，喺汕尾一帶海域嗰啲都係比較過癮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周圍好多地方都有，海南啊、湛江啊都有，都唔會差啊，只要新鮮就得啦。大家落咗啲咁多鹽，拋佢啊，咁我哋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開爐，一定要攞靚嘅油，千祈唔好攞啲立立雜雜嘅油啊，放啲肉落去，爆一爆佢，將佢爆到咁樣啊。鹹菜呢個鹹菜取個味嘅啫，最主要爆香就得啦。你唔好攞酸菜喎，攞潮州隻鹹菜好味啲嘅喎。煮魚類、海鮮類啊，我哋一般攞花雕好啦，千祈唔好攞其他嘢啊。將泥鯭一條條放落去啊。好啊，嗱呢啲花雕開行嘅火灒落去，落多下嚇。我哋而家滾水啊，啲滾水落幾多啊？嗱，睇住啊，呢度真係有啲關鍵啦。啱啱同啲魚平面，好啦，而家我哋調個味，先將啲果皮絲，咁我哋就中意大量啲嘅啊，但係唔好落嗰啲汁喎，驚佢苦澀喎，因為果皮同泥鯭係十分之夾嘅。咁你仲有一個唔好放呢個薑喎，放薑咧好多時會反泥味嘅。胡椒粉嗱呢啲咧就自己中意啦，有啲人話中意落多啲，怕腥咪落多啲咯，有時係嘛。好，魚露呢手嘢點解唔落鹽，一定要落魚露咧？魚露同佢真係好夾㗎，啲鮮味係特別出嚟嘅，因為你已經落咗底嘅味㗎啦，所以你唔使太多啦。好啦，較細個火，嗱唔好太大滾，一大滾咧啲魚咧就唔企理啦。咁啊啱啱能夠微微滾得起，但又唔能夠唔滾啊，微微滾得起嚟浸住佢，嗱咁反一反佢啊。佢拱起啊！嗱，呢啲夠新鮮啊！啲魚睇到嘅，浸住佢。嗱，浸出嚟嘅魚咧就滑好多嘅。如果你大火煮佢咧就好麻煩。咁樣呢度咧，我哋要試一試味啦。啲味夠晒啦，咁我哋 OK 啦。咁魚咧到咁上下，佢差唔多熟嗰陣時，你要小心啲啦。一定咁樣喐。咁我哋用蓋吸吸就 OK 啦。Later。好，2分鐘。多啲 OK， 隻眼仔突啦，嗰啲未掂到水嗰啲就執佢，輕輕一篤熟啦。有啲人話落生粉或者咩，我就唔中意落㗎啦，我直接就咁就上㗎啦。落翻啲油，落足啲咁多油，我喜歡咁樣食。哇，好味！呢啲水芹菜灑落去 OK， 呢個菜就一定要咁上去。最後嘅靈魂炸蒜頭啊！嗱，呢個菜咧簡單易做，鮮甜美味，啲泥鯭又好食，甚至啲啖汁你中意可以飲啖都得嘅，真係喺家庭做嘅時候又唔使炸又唔使咩嘢，就係咁煮，但佢個味道好靚。一定要落魚露，唔好落鹽，落鹽煮佢死死實實㗎，落魚露佢鮮味突出好多㗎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廣東人咧好多時食嘢咧好奇怪嘅，會整一啲外省好少食嘅嘢。茨菇啱俾佢哋搣咗條丁啦嚇，呢啲好大個。咁我哋今日做呢個茨菇咧，既香口又食到嗰種茨菇嘅風味。南番上一帶咧都好多人做，就係茨菇餅啦。咁有咩原料咧？茨菇唔使講啦，批咗皮佢。咁批咗皮咧，一定咧要揾啲水落啲咁多鹽浸住佢。咁批咗佢咧，相對嚟講咧就冇咁苦澀啦。其次仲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去嗰啲水磨嗰陣時啊，去咗嗰啲水，咁佢亦都冇咁苦澀啦。嗱。咁除咗呢個茨菇咧，我哋就配咗咩咧？嗱，臘腸肉切粒，臘肉切粒，蝦米蓉，咁仲有啲蔥花，咁最主要咧仲有雞蛋。而家先批咗茨菇，叮嗰啲如果磨嗰陣時就唔係咁過癮啦。燜啊，好多人都會要翻嘅。結婚啊或者咩咧，會擠啲茨菇吊喺個床度啊，拜神嗰陣時啊，啲人都會用到，表示希望能夠生個男丁，所以茨菇丁就係咁嚟啦。啲茨菇刨好晒啊！
咁我哋而家開始改一改刀，將個頭尾呢度切一切佢啊！呢啲黑色嘅切好之後，我哋手磨生磨佢啊，咁樣就特別靚仔啊！切咧相對嚟講咧就會一粒粒咯。咁呢啲手磨就保持嗰啲慈菇所有嘅嘢都喺度，咁全部都係咁磨得噶啦。磨好晒嗰啲慈菇啊！咁咧，如果你想佢冇咁澀口咧，可以將呢啲水壓出嚟。如果你中意澀口啲，保持個慈菇嘅味道咧，你就唔好倒。我哋而家先調一個底味，呢底味冇咁重，咁我哋唔用鹽啦，我哋用魚露。凡係呢啲植物嘢啊，各方面用啲魚露，佢味鮮好多嘅。鹽咧大規模會出水，好緊要。雞粉咁呢度咁多，我哋落2羹半啦。呢啲咧要爆炒過佢，炒香咗先落埋一齊咯。嗱，而家我哋落啲油嚇，臘腸臘肉放落去爆一爆佢。嗱，我哋較細啲咁多個火，爆到佢出到油為止。嗱，咁樣炒香佢嚇，快脆好簡單嚇。好啦，咁我哋關火，嗱，將佢放埋落喺慈菇度，我加啲胡椒粉，滲多少少生粉。嗱，呢度唔係好夠嘅，我哋陣間再加啲。好啦，呢度咁多咧，我哋一般落8隻雞蛋，就咁打落去得啦。嗱，呢度撈勻佢。咁呢個慈菇餅咧就好濃啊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夠生粉，可以落啲生粉。但如果佢夠粉嘅時候，你就唔使咁多。咁點解個味唔會咁鹹啊咁剩咧？因為煎嘅嘢咧，千祈唔好鹹。一煎佢收乾咗水之後，個味就會濃好多。稀結到啦，凝到結就得啦。嗱，咁撈勻就得啦。咁我哋就準備煎，即係鑊燒熱啦，落油。我哋因為煎多啲咁多，將個火較細嘅。咁啊，半殼一個。型嗰啲你可以用個模得嘅，你咪買個圓形嗰啲咯。但係屋企就我覺得無需啦。咁呢度第一手咧，我哋係冇落葱嘅，因為有啲人唔食葱嘅。我哋煎2手，第2手我哋先落埋啲葱落去。嗱，我哋呢啲落啲葱落去撈勻佢。好多人中意係落鹽西粒㗎，如果我哋咁而家開大少少火，定一定型。咁煎嘢講過好多次啊，都係4面煎就得啦。中間因為好快上色嘅，你要小心啲咁得。嗱，定咗型你輕輕扛住佢啦，因為呢啲好快搶色嘅，佢澱粉好重嘅。咁油嗰啲多少咧，正常就梗係多啲油好食啦嚇，少少起色啊嗱，可以咁反轉啦。因為定咗型啦嘛，嗱，反得轉就得啦，反轉就輕輕一佢，咁個面咧就平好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翻少少油，一圈仔就夠啦。慢啲咁多火嚟煎啦，因為煎到佢熟為止。咁呢個雞蛋係相對多啲嘅呢個，咁我哋到咁上下亦都係喐喐佢啦。好，開大火搶色 ，OK 噶啦。落磚油啊！如果你想靚嘅，咪攞把鉸剪剪剪佢咪得咯。呢啲慈菇餅好食噶，而家好少人咁樣噶啦，生磨俾你食噶啦，煎到佢有香味為止。中間呢度咧一定係受火啲咁多嘅，佢一定會燶啲咁多嘅，擺開佢，放翻呢件入嚟，不斷咁換轉，咁你就一樣好靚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 OK 啦，先關咗火，起咗第一鑊先。Later. 做法都係一樣啊，只不過就係落咗葱同唔落葱啫。Later. 嗱，啲慈菇餅咧，最上啲慈菇咧，你要夠粉，夠粉啲慈菇係好煎好多嘅，唔係夠生粉嘅粉啊，係慈菇本來嗰種粉，澱粉重啲嗰啲慈菇。咁呢個菜咧真係十分之過癮，冇睇個樣，好似普普通通咁，你覺得佢似蛋皮咁，但食落去佢同雞蛋係兩回事嚟嘅。佢既香口又有益又簡單，原材料又唔會多，特別係過完年之後、過完冬之後嗰啲臘腸臘肉再唔食，你就臭益㗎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嗰個兩廣集團靚餸喺廣西嗰邊就出晒名啦，佢哋係做鴨腳田螺煲，我哋用鵝腳，我哋加入咗呢個酸筍，北方做嘅辣酸筍。嗱，今日做個廣東風味嘅鵝掌田螺煲。原料咧，我哋鵝掌啦，鵝掌新鮮就係好噶啦。你叫我點樣分佢啊？分你老啲、嫩啲嘅啫。你最多隻鵝掌起釘釘厚啲同唔厚啲，咁佢夠肉啲，咁咪企理咯。咁啲釘你咪批一批佢咯，係咪？全部咁批批佢咪 OK 咯。咁仲有啲大田螺，咁大田螺處理咧，亦都係一陣要洗酸筍。咁我中意加啲咁多木耳。嗱，呢度有啲薑蒜，咁啊仲有呢啲大蒜、蒜苗、青紅椒。嗱，田螺好簡單啊，處理哼佢，咁就 OK 啦。好似打蛋咁，哼佢尾，咁樣就得啦，唔使話用個鉗啊，用咩嘢嚟搞佢嘅。清洗佢啊！嗱，我哋用水過佢幾次之後，我哋要落咩咧？大量嘅鹽，去咗嗰啲泥啊嗰啲嘢，主要係洗乾淨佢，同佢用個盤度摩擦，冇咁大力喎，唔係攞殼碎咗咧，就會入晒啲肉嗰度噶咯喎，就會有塊擦布幫佢擦佢，因為佢啲漬好勁黐得啊！好啦，擦乾淨佢咧，我哋會落啲生粉添，再洗多佢一次啊！咁呢啲
田螺就乾淨晒啦。石螺咧，佢相對嚟講乾淨啲嘅時候咧，你已經清洗過咧。真正嘅螺都可以咁清洗嚇，但你睇佢乾唔乾淨咯。你話頭嗱咁啊，過多2趟水嚇。咁近飲杯啤酒整隻螺好舒服㗎。咁你可以聞一聞佢，有啲啊，因為有一隻死嘅咧會影響成個菜。好，我哋搞乾淨晒鵝掌。咁如果自己整嗰時咧，盡量唔好斬腳趾，喺出邊買佢斬咗啦。凍水落鑊，就咁燜，時間耐啲，用壓力煲快啲，飛水先嚇，水滾先落酒，冇溫度嘅時候，冇揮發咗酒精，所以佢咪有啲酒味咯。鵝掌太係個地名嚟嘅，我知道嗰度賣衫褲啊，仲有個周記螺絲粉爆到咩咁，冇聽見嗰度食鵝掌。希望就係唔好爆，唔好突骨，保持一隻鵝掌嘅形狀。咁但係今日咧斬咗腳趾咧，可能啲腳趾都會有少少突出嚟嘅，腳類都係咁樣去處理佢會好啲。咁好多時我哋會用扣嘅方法嚟扣腍佢，但煲嘅方法咧始終都會爭啲。咁我哋呢度咧有一餐有香料嘅成，我哋用鹵水嚟煲過佢，咁啊特別香噶啦。我哋而家燒熱佢，有啲骨頭暖下，啲人咪覺得仲舒服過食肉咯。實在難聽啲就係你今時今日嘅生活太好啦。如果好似我哋嗰個年代啊，買2毫7子豬肉，一張豬肉票，日日想食肉，見到骨都怕嗰時。呢啲鵝掌雞腳邊度係去咩嘅？最多落嚟煲下湯啊，或者咩嘅啫。一見佢起蝦水，我哋就會較低個火溫浸熟佢。咁鵝掌咧同鴨掌咧，佢冇咁易爆嘅，雞腳咧更加容易爆。主要咁樣飛水咧，一來咧就飛得透啲。嗱，而家我哋落啲白酒落去啊，去啲腥蒿味。嗱，滾咗啦，咁我哋不落個餐鹵水度啊，倒咗落去，我哋冚咗壓力煲佢啊。咁呢個時間我哋一般係7分鐘到。嗱，咁吸實佢，咁啊等佢響啊，響咗計。咁我哋呢邊咧，將啲石螺唔使再啤啦，飛水佢。咁啲石螺唔好大力撩喎，大力撩佢咧好易爛噶嘛。肚啊各方面撇咗佢。咁我哋呢啲唔使好耐嘅，輕輕地起蝦眼撈起佢。咁啊一陣間仲要燜嘅。好啦，嗱，起蝦眼我哋就撈起佢啦。咁我哋倒咗鑊嗰啲水。Later. 夠7分鐘時間關爐啊！壓力煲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用啲凍水啊，淋透佢，一定要淋透佢，由得佢淋到佢完全降溫，你先好開。嗱，你聽到個噓噓聲散氣啦，而家嗱收聲啦，唔響啦，咁即係表示佢咧嗰啲氣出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再穩陣啲，我哋側呢度，輕輕側佢，嗱唔好拎拉晒。咁而家先拉晒佢，咁而家佢已經冇晒氣泡啦。咁我哋而家攞出嚟，咁樣咧就十分之安全啦。咁我哋而家開翻個鑊，隻鑊一乾咗，可以落少少油，唔好太多啊。照板煮糊啦，將啲薑放落去先。咁啊，較翻慢少少個火，佢有啲彈有水分啊啲薑。卑皮啊，將啲薑浸水啊可能，又落埋啲蒜頭，爆一爆佢。我哋落啲田螺落去，輕輕咁反轉，唔好炒啊。攞啲咁多花雕。就炸一炸落去，咁我哋而家可以起翻個溫度啦。呢啲夠腍噶啦，不落去，連埋啲汁不落都唔怕。呢啲鹵水咧，佢一定有啲香葉啊、八角啊、辣椒啊嘅嘢啊嚇。咁我哋呢度咧有啲酸筍汁倒埋落去，我哋放啲木耳落去，咁燜咧，我覺得真係好食嘅。而家滾翻起啦。不鹹不鮮不酸，俾緊鹽啊！咁我哋落啲蠔油，嗱瀨佢2圈。咁糖一定要落嘅喺呢啲嚇，因為有啲酸筍啊，3羹仔咁細個羹嘅糖啊。咁胡椒粉好多人中意咧，就係最尾先落嘅，但係我哋而家可以落啲落去燜，等佢有啲酸辣味。呢個真係唔係話表演你去拋就得啦，千祈唔好拋，因為呢啲係田螺嚟嘅。如果啲殼碎咗咧，就成鑊都係殼嚟㗎啦。主要就係燜透啲螺就得啦。而家我哋落埋啲酸筍，咁個色唔夠嘅，我哋調啲老抽，都係要有啲咁多顏色好睇啲咯，將佢撈勻佢，再燜一燜透佢。點解落咗啲老抽，落啲咩一定要滾得起咧？唔使啲色咧集中埋一邊，燜一燜到啲酸筍有啲出味。咁嗰陣時咧就真真正正再要試多次味啦。因為佢呢種咁嘅複合味咧，你唔係咁易去感覺得到佢。咁嗰種酸味同埋嗰種咩味已經出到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個煲，大概燜佢5分鐘到就已經 OK 噶啦，佢已經夠味噶啦，因為啲味都已經入到去噶啦。俾啲咁多包尾油。滲多浸胡椒粉，我哋落煲啊，放落個煲度，青紅椒滲埋落去，咁啊冚翻個蓋，等佢滾。Later. 好啦，而家燒到滾咗啦，我哋蘸少少白酒喺個邊度啊，大家揭俾大家睇下，哇係，舒服。1個字，嗰種味10分之絕，你只要食得酸筍呢種味就得啦。佢真係可能同個螺絲粉有啲共通之處。嗱，你哋覺得食田螺、食鵝掌覺得好食，但我認為酸筍先係靈魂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喂，咁我開咗啦呢個嘢。
鋪鋪玩我，今次我仲唔玩翻嚟？喺度搞咩啊？打機咯，一日拍我，嗰啲視頻真係學到嘢㗎。爆色啦你嗰啲，爆色，咁你整個菜嚟試下咧，唔好喺度鳩屎㗎嘛，簡單啲啦，俾個紅燒肉你做下啦，嚟㗎啦，嚟㗎啦，咁點啊？做啊？咁啊，花腩切咗佢先，屌咁大條嘅，洗下佢先，洗下佢，有毛隨你啊，你唔使得嘅，有毛使唔使刮啦？唔燒啊，洗下佢掹下佢。咁你話事啦。唔係因為屋企都冇呢個窗啊嘛，你之前有改四方形，咁你而家都係要改四方形嘅，唔改㗎啦，改成一嚿嚿算嘅。屌咁厚嘅，唔知點搞啊真係，一刀切一半，哦，改成咁大嚿一嚿，再對半㗎嘛，但會唔會太高啊？高啲都冇問題嘅，自己屋企食就冇辦法。睇你揸把刀都係唔識揸㗎啦，大細又唔均勻啊，係。咁難切嘅點解？皮厚嘛呢啲，可能要煲耐少少嘅。平時你見我做得咁過癮咧，而家終於可以睇到呢啲現實版。啲手指小心啊，咁樣全部5隻手指懟晒出去，盡量啲手指嘅弓位頂住把刀，佢走啊！走咪刮刮個砧板咯。嗱，我係切完啦。嗱，一嚿嚿啊，跟住切呢個酸菜。咁啊，一般咧，你啲菜咧，我都有3不做啊。3不做咩意思啊？齋菜咧就唔會做嘅，咁辛苦做個齋啊，真係嘥晒。刀工複雜嗰啲咧又唔會做嘅，菊花魚啊嗰啲起骨啊嗰啲，咁啊難搞唔做。咁啊係，唔中意食嗰啲又唔做嘅，嗰啲咩苦瓜啊嗰啲唔食唔做。年青一代，呢啲啊啱啊，呢啲啖肉食唔晒，下餐仲可以食。原來係咁，你咪一齊切嘅咩？嗰啲酸菜一條條切嘅，一齊切一齊切，執埋個片一片一齊切啊嘛。咩意思？哦呢個係咁切㗎係嘛？你切一段就得啦。係咁噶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啊備好啦，嗱，備咗啲料啊，蝦米係嘛？咁啊太椒、薑葱、香葉、八角、桂皮，就咁簡單。打火唔識啊，撳低先。誒，撳咗先，旁邊嗰度撳啊！屌你！哦，你個屎人頭咩鵝？煲水，等水滾，等水滾啊！凍水落鑊咯。凍水落鑊得，正宗咧先放薑葱。哦，先放薑葱啊？係啦，又話識啦咁，冇手震先得㗎。我驚佢倒到周圍都係嘅。咁係，冚蓋講嘢先得㗎。屌你唔講嘢點教人做？等下水滾幾多分鐘到啊？你成日問我㗎喎。水滾都點知啊？係啦。Later. 水滾啦。好，而家由我哋攝影師表演啊！加啲花雕，水滾落。咁啊點？有咩好處先得㗎？你水滾落就揮發到啲酒啊嘛。啲酒味係嘛？係啊。個作用係咩啊？唔會入到啲肉度，又會劈到腥味。要唔要滾耐少少嘅咧？咁大個。而家你做定我做啫？咁你話你一學就識㗎啦嘛？嗱，我重新滾咧就可以撈起啦。撇咗啲咩肉水先？唔係攬埋都撇嘅，冇咩泡撇嚟做乜？咁啊熄火，我用嗰啲打邊爐啊、落牛肉嗰啲撈呢噶嘛。薑葱啊劈咗佢，好，依家倒水洗乾淨隻鑊，燒到輕輕地，落酸菜，唔使落油，一路鏟香佢。呢啲有咩作用啊？又幾好記性咁。我知鏟香係鏟乾水咯，係嘛？咁我落啲油，放啲蝦米落去，跟住落啲節醋。好啦，唔好太多啊，咁少酸菜。轉啲好香啲啊，跟住落啲糖。咁啊熄火撈起備用。又燒興隻鑊佢先，使唔使燒興隻鑊啊？炒糖色唔使燒嘅，咁啊直接落油咯。你落油加啲水噶嘛，我驚佢落得太多啦。加啲水，夠唔夠水啊？睇住細火啲，因為炒糖色咧好易燶嘅。唔係，應該要煮溶先。煮溶先啊，即係溶晒再較細火。係啦，冇錯啦，穩陣咯，細火炒底。咁大粒嘅呢啲，咁你頭先唔拍下佢？唔會其他燶咗呢嚿都唔燶啊？呢嚿都唔溶，都未溶啊？會唔會嘅？冇問題嘅，好快脆嘅啫，預熱咋。我感覺有排炒全部都碎嘅呢隻。我感覺你可能未溶得晒就會炒出嚟。咩？仲下邊仲粒粒聲響嘅，磨爛隻鑊啊！睇下。細火就穩陣啦，一唔咩嘅時候，成個鑊抽起晒，個餘溫都冇餘溫。即係起碼都自己知道控制。點辦咧？而家咁加水係咪加水？加水加油啦！加油啊！而家睇下你點翻車啊嘛就。
加水咯。你認為加乜就加乜，而家你係主角，小心啊，佢滾起啊！所以頭先話水唔夠係嘛？炒冰糖難炒啲嘅，相對講你炒砂糖會快啲啦。大火又驚。呢一步就開始要睇住啦。而家已經做拔絲狀態啦，再炒開大火，再炒一陣間就已經夠晒色㗎啦。再大火啊！太細火又反晒沙㗎啦。又會反沙。因為你未溶晒糖啊嘛。想反沙就隻鑊凍翻，啲糖成翻粒。驚啊！係啦，冇錯，咁拎起避一避鑊咪得咯，驚嘛。小心啊，離遠啲係。一定要用熱水係。好似淺咗少少啊。啲，但你都驚啦，冇辦法啦。我驚佢燶啊，唔夠色，我哋落啲老抽。下一步咪倒晒豬落咯。水唔夠，加水先。呢個太椒、香葉2片，八角2粒，桂皮少少。咁啊有啲蝦米水都落埋佢。因為啲水落咁多咁樣。好多咩？你唔落其他嘢㗎啦，煲嘅。落係喎，呢個唔記得咗。諗住落水煲就算啦。喂，仲要攞啲啤酒喎，仲有啲白酒喎。咁點啊？倒咗佢啊？由得佢啦，唔緊要嘅，多啲咪多啲啦，最多冇咁濃啫。啱開大火啲煲係啦。唔係個糖色一翻炒就亂咗啦。水滾就落酒，咁啊落啲白酒。呢隻係幾多度㗎？52度嘅。起碼落半支係嘛？落半支呢個啊？咁多啊？你唔記得咩嚟㗎？唔記得啦呢個嘅。啤酒慢慢落。實際就喺度落，保持佢滾就得啦。意思就係咁，就咁用個鑊鏟嚟墊住佢嘅啫，咁樣旁邊倒落去唔得嘅咩？我見你都係咁落㗎嘛。咁你主要就係保持個溫度啫，咁都俾你發現到。我上次實際都冇講。生抽冇嘢咯，我關機㗎啦。諗下先，老抽係咪而家落？你問我做乜鬼嘢？老抽應該調色嗰時先落，依家應該冇嘢落。今日攝影師就咁啦，我哋冚蓋45分鐘後見，滾咗就轉中小火。Later. 45分鐘時間到啊，睇下先啦。我哋大少少火咯，調個味先。味都唔試就調味㗎啦，夠味啦嘛？好甜，落啲鹽嚟，有啲甜。係好甜，咁啊睇見你落冰糖就知啦，費提你一齊炆都得嘅，加埋啲酸菜仲好味啊！OK，我講俾你聽，係嘛？唔使做咁多試正嘢嘅，真係喎，你講我就信㗎啦。呢啲咧就係啲後生仔專偷懶嗰啲就係咁做嘢。點解我叫佢咁樣做咧？我聽見佢話好甜，咁你懟翻啲酸菜落去，有啲酸味，有啲咩咧？相對嚟講佢就冇咁甜啦個汁。睇下夠腍未先？爆腍㗎啦已經。爆腍喎，真係爆腍。但係咧化唔化口我就唔知啦。大家睇完視頻做出嚟都係咁嘅啫。即係你已經算叻㗎咯喎！嗱，俾大家睇睇啲紅燒肉啊！執起啲辣椒嗰啲香葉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起菜。嗱，試一試先嚇，睇下能唔能夠入口即化啊！都好香。點啊？甜嗰頭。咁呢個係浙江一帶嘅，係蘇杭菜，比較甜啲，啱嘅。其實專登嘅。專登係嘛？佢啲內味爭啲啦，即係嗰種感覺去唔到嗰種含雪糕嗰種感覺。由於你水太多。好啦 ，OK， 真係唔錯㗎啦，第一次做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今日這一個80年代都好多人做嘅荷塘月色。過去咧嗱，喺嗰邊咧馬蹄蓮藕都係半糖嘅特色嚟嘅，包括仲有糍糕、半糖五收，係嘛？咁我哋今日呢個菜咧，主要就係以爽口為主。呢啲馬蹄片啦、藕片啦，仲有啲青紅椒、洋葱、紅蘿蔔片，有啲荷蘭豆、雲耳。咁我哋雲耳已經洗乾淨㗎啦。咁而家就處理下呢啲。咁好多人啲西芹咧唔識處理嘅。咁想好簡單嘅，就將呢度刨到佢平滑。咁咧啲西芹就冇咩渣啦。咁你食起嚟就爽脆好多咯。嗱，呢啲刨咗佢，其他都刨好啦，都係咁刨。西芹切成咁大欖核形就 OK 啦。嚇，水滾。雲耳執落去滾一滾佢，滾透少佢，主要係搭下色嘅啫，唔使太多啊！我哋而家滾咗咧，我哋開始落啲鹽，落成2-3羹鹽，因為我哋一齊嘅啦，有啲嘢飛水嘅時唔再咩啦，落啲糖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將啲藕片放落去，每樣嘢你等佢滾翻起，你再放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呢啲咁滾佢2-3分鐘，咁穩陣啲唔得，飛到佢熟咗，只要脆口就得啦。我哋唔使話滾腍佢，因為跟住我哋就係紅蘿蔔。嗱，我哋而家西芹馬蹄，咁呢個碟頭就好大嘅啦，睇落好似好少嘢一齊。嗱，呢啲就都係飛水嘅。咁其他豌豆啊咩，我就唔贊成飛水啦。即係嗰啲就贊成用啲油爆一爆佢啦。呢個菜咧，曾經咧都係好多時都係炒一個齋嘅素菜，好少跟肉片啊，跟乜嘢炒嘅。即係你跟牛肉、跟肉片亦都得。嗱，我哋倒起佢，我哋而家燒翻熱隻鑊。嗱，因為炒豌豆咧要快啊，我哋而家啲鹽放啲咁多落去豌豆度，同辣椒度。我哋直接就咁樣炒佢啦。咁我哋落啲咁多油，隻鑊熱咗就，嗱，我哋將啲豌豆
直接放落去，兜起佢。嗱，將辣椒放埋落去，蘸啲咁多白酒嚇，白酒同豌豆十分之夾嘅嚇。嗱，你兜起佢，快速咁樣加少少油，等佢有咗鹽味，有咗底味，保持個色澤。咁我哋倒起佢啦，好快脆啊！咁我哋洗一洗隻鑊。Later. 我哋而家落啲油我哋關細個火，我哋拍少少蒜片爆香佢。咁你一關細火炸到啲蒜片有少少香味咧，起碼要啲香味出到嚟啦。咁我哋開翻個火，我哋呢啲擎乾水倒落去，咁樣兜開佢。好啦，落味啦，落少少鹽，因為有底味啦，落啲糖。咁呢度我哋有啲洋葱，放埋落去。我哋再炒佢，炒勻佢。好啦。炒勻咗之後，我哋有啲生粉芡，落少少就夠咯喎，唔好太多喎，兜住佢。咁有啲人拋住鑊嚟落嘅，好啦，少少就夠啦。落添咗雞汁，調一調起到味。當呢個菜炒到 OK 嘅時候，我哋落少少包尾油一圈，咁一個荷塘月式我哋完成。好，咁我哋撈面啦，我哋關爐上菜，咁個熟度你掌握得好。就好靚噶啦，爽口爽脆嘅荷塘月式，顏色豐富，小朋友一定中意，而且佢營養均衡各種原料都有。咁呢個菜呢，可以講得係齋菜中呢比較舒服嘅一個菜，五顏六色嗰種眼觀感十分之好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